後期訂咗間酒店嚟住喺拱北口岸，今次真係拱北口岸可以行幾分鐘就到嘅 L 酒店，一出關就已經見到嗰棟嘢㗎啦。咁就唔需要落隧道嘅，唔需要落嗰咩美食廣場，就咁喺地下行過去就已經見到啦。嗱，有個好大塊招牌啦，聖地湯泉 L 酒店，下面有個羅臣嘅，羅臣嘅下面咧就係酒店嘅出入口啦，對面咧就有個 lift，就撳5樓上去大堂啦。你撳啦，你想飲咩？豆漿嚟嘅喎，熱。我飲杯果汁先。大堂啊，唔止供應水啊，仲有奶茶、咖啡、果汁、豆漿添啊！都係要拍卡上樓啊！哦，你話呢個，咁佢冇收賣啫。你頂住啦。望落都幾乾淨，亦都唔係好窄。有電視嘅。哇！有埋 USB 線添啊！呢個係咩嚟嘅呢？我是免費的。誒？耳塞、壓縮毛巾、橡筋同埋卸妝濕巾，都係啲女士用嘅東西。有2款枕頭，呢個呢好腍嘅，呢一個呢就中間有啲實啲嘅質地嘅嘢，但係整體撳落去呢都腍嘅。呢個係，好唔好？哇！有啲彈喎。誒，有果盤啊！送咗果盤過嚟。check in 嘅時候呢，個前台呢就叫我哋俾個5星呢，就可以有果盤送喎，同埋呢幫我哋 upgrade 幾層喎，原本都係6、7樓嘅，咁佢而家話俾10樓我哋喎。呢啲就要錢嘅，張凳啦。哇！仲有埋針線啊，有啲釘書機、指甲鉗都有，不過唔敢用咯，驚。最重要係呢個景啊！噔噔噔噔，熄咗燈就睇得咁啦。好繁忙嘅拱北口岸啊！下面雖然都好多車，但係都唔覺得好嘈咯。開佢隔音幾好，哇！可以見到珠海站添啊，火車站。原來係小米電視啊！佢嘅股價係咁升啊！再望返門口嗰邊先。啊！呢個我啱啱攞上嚟嘅農夫山泉水啊，係呢啲啦，例牌、茶、咖啡。臭嘅冰桶。咁樣
嘅。毛巾啦。而家先望到咧，出邊係可以拉個簾上嚟㗎，好多人驚啊！嗱，咁樣拉上嚟，咁樣嘅。風筒啊，都係小米。其實唔係幾好用咯，我覺得，因為風好散啊，吹得。水壓都 OK 嘅，轉一轉就花晒，勁散勁細啊，完全唔 enjoy 啊！之後發現原來個鏡隔離有個掣咧，可以開個簾嘅。整體嚟講呢，我都幾滿意呢間酒店啊。首先地理位置已經係贏晒啦。如果好中意去澳門玩，又唔想住澳門啲貴酒店，仲要呢，我呢個係禮拜六日嚟嘅，咁啊400蚊到咯。咁我媽呢都滿意嘅呢個。仲想講下呢，酒店後面嗰條街呢，一直行就會見到一個小鬧市，有好多餐廳嘅。咁揾嘢食呢都可以去嗰度啦。咁我都行咗一條街一次嘅，咁啊大家可以望下有啲乜嘢啱食啦。有啲先啦。興哇！好多嘢食。有呢啲絲飯、牛肉麵、三叔公。我哋最後咧就揀咗間常來餐廳就叫做，咁就都好似幾熱門下嘅喎。我見好多人排隊啦，咁樣入邊咧都主要食海鮮嘅嘢嘅，咁啊亦都有雞鴨鵝啊嗰啲嘢食咯。我哋嗌咗幾樣嘢啦，咁啊有乳鴿啦，係最好食嘅嘢嚟嘅，皮脆肉又好多汁嘅，嫩啊。咁隻鵝咧就一般般咯，然後咧啲蝦咧就千祈唔好嗌啊大頭蝦，椒鹽大頭蝦，好似霉霉地，完全唔新鮮咯。啲菜又好食嘅，跟住呢號咧就一般般咯，冇乜特別。係咁多。